睇唔到差人係點樣暴力。梗係你睇唔到啫嘛？呢個係七成人嘅睇法，七成人都唔相信。所以點解今日香港咁多人咁憎陳百祥啊？最暴力就係差人。呢個係你嘅睇法。呢個係七成人嘅睇法，七成人都唔相信差人。冇人，你就係撐差人。我梗係撐差人。你絕對係屬於極少數嘅，我話俾你聽。七成人嘅民調，七成人反對緊嘅，七成人唔信差人嘅。唔使講嘢，唔使大聲，唔係大聲代表啱。喂，唔係你冇邏輯就代表你啱嘅。我未講嘢，你點知我冇邏輯？我都未講。咁你靠大聲嚟嚇我？咁你講冇用㗎，就問責。大聲唔係道理嚟。唔係咁你講。我而家到我講咯，我等你講完先啊嘛。你講咗未啫？你講到未啫？講咯，咪講咯。我睇唔到差人係點樣暴力。梗係你睇唔到啫嘛。喂，我話我講，你講我就唔責你個病。我講你可唔可以俾我講啊？你有冇禮貌啲啊？可唔可以啊？你停咗先啦。咁我講第一句你就第二句插埋嚟，我都未講，未開始。咁你講啦。我哋睇唔到差人點樣暴力法。如果啲後生仔唔係掟汽油彈，唔係攞攻擊性武器攻擊差人，呢啲係畫面睇到嘅，唔係作出嚟嘅。因為畫面係直播嘅，我哋睇到嗰啲暴力係由呢邊開始先嘅，由暴徒開始先。你蒙咗面，我唔知你係學生、係醫生、係任何行業，你就係暴徒。你一暴力咧，差人只有由相等嘅暴力嚟停止嘅暴力，係以暴制暴。我哋由細到5000年歷史都係治亂世用重典。差人咧就負責我哋香港嘅法治，法治就係我哋香港嘅基石。冇差人你睇住呢個法治咧，香港根本就淪陷。你冇呢件事，啲差人係翻工嘅，佢無端出嚟打你做咩先？係咪？你又唔識佢，你又同佢無冤無仇，佢點解要出嚟打你咧？到你又覺得我講嗱，依家我講完啦嚇，你笑咯，你唔可以寫啦。民意調查出咗嚟，佢話我又唔知，唔知佢繼續撐差佬。我點解會唔知啊？我係唔信嗰個民調啊！唔係唔知啊，係唔信啊！我哋會信戴耀廷，信陳文敏寫出嚟嘅咩？而家以為自己咁高學歷嘅人出嚟做嘅嘢都唔依正規，咁你仲信乜嘢人？我咪信差佬咯，維持治安只有差佬啫，冇咗差佬你點樣維持治安咧？不如你介，我想聽下你。即係點樣話？你話香港當冇咗差佬啦，嗱你哋話要解散差佬，真係冇㗎。嗱咁啊點啊？哦咁啊好治安喎，每一次點解好治安啊？每一次啲商場一有差佬就亂㗎啦。因為你哋又去差，因為佢哋又去商場搗亂啊嘛。因為差佬入去啊嘛。佢哋又去嗱，你永遠將黑白調轉，將事情前後調轉，嗱呢啲就係你哋嘅思維。你永遠將黑白調轉啊！呢啲就係你嘅思維啊！